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老馬賽馬貼士。我係老馬，專講實戰分析同心水貼士。如果你鍾意我呢類型嘅賽馬內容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冚埋個鐘仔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入正題。今日講講10月30號第二場。廢話無多講，今場先講講12號東方寶寶。呢匹馬上次9月28號跑泥地嗰場，個場當時幾明顯係幫啲留內搭走嘅馬，不過佢一路喺外搭兜上嚟都可以追入橋，表現相當唔錯。自從轉咗操練方式，用咗正試閘唔快跳，加埋戴防沙眼罩之後，佢跑泥地明顯穩定咗好多。血統方面，Charm Spirit 喺香港啲子嗣通常要到5歲先發圍，好似銀刺勇士、智勝攻略、勇冠群英都係例子。東方寶寶今季表現比上季進步明顯，上次全程走4、5搭都可以追回個強勢第二，真係有料。今次賽前兩課試閘都見佢走勢爽朗有力，5歲馬成熟又有勇，今場真係有機會開齋。再睇6號幸運福星，今季佢跑咗3場，每場都係唔同路程同場地，名次又一路有進步。今次首次轉泥地，雖然冇正式跑過泥地，但血統帶北美味，冇係近乎全美國馬，泥地基因幾好。今次報咗黃牌檔，明顯係有部署。快跳時戴住頭罩都見佢沉實有力，毛水靚，狀態一路升緊。排6檔有機會搶欄放頭，如果場地當日利放，佢係有得贏嘅。到4號有型勇士。呢匹馬落班前喺田草1200米幾場雨地都有啲追勢，佢老豆 Deep Field 出咗唔少泥地好馬，佢自己試泥閘都有好表現。上場落到5班跑泥地1200米，入直路塞車冇得發揮。今次揾潘頓上陣，當然係想搏反個好位，不過要留意佢最近出閘都慢半拍，今場又排10檔，形勢會幾被動。要贏就要靠潘頓神級操作，但如果買連福配腳都可以諗下佢。最後講埋3號大番薯，前仗雖然有步速同場地之利跑第3，但整體表現都唔及東方寶寶。不過嗰次佢冇試閘，都可以喺谷草1000米以外開到新局面，算唔錯。今次賽前兩課快跳火氣好，馬身飽滿，狀態非常勇。排7檔有機會順勢跟幸運福星入去，今場有力爭入3甲。